大概可能拍10段片或者睇幾多嘅啫，咪睇下贏唔贏咯，同埋如果輸嘅話咁咪玩少少咯，如果贏嘅話繼續咯。今日我已經試玩咗夠極㗎啦，唔係極，咁咧就係打贏咗嘅嗰鋪。好啦，一開波走佬先，咁嗰鋪極就打贏咗嘅。咁嚟緊我應該咧會拍一段打極嘅怪物彈珠嘅。夠極咧，唔好意思啊大家，我可能要組隊打，如果夠極嘅話。同埋我依家有隻6星嘅，唔知咩名嗰隻嘢。咁嗰隻嘢就幾好用啦，咁就係嗰隻嘢已經俾我升到40咧。上次抽卡有嘅嗰隻嘢，但我唔識讀個名啫。呀！同埋大家如果聰明嘅朋友應該發現咗少少問題啦，呢個嘢就係咧，我裝咗個 texture pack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個 texture pack 咧係邊度 down 嘅話咧，咁就因為今日算啦，我今日 send 個片，咪即係 send 個 website 俾你哋啦。如果大家想要嘅話，哎呀，大劑啊！霜啊，我要霜。知啦，唔可以咁慢嘅同我驚俾人突襲啊！每次打呢個 game 就成日俾人突襲，都有死鬼。天使送，哎耶！100幾，真係漏咗你。咁明顯，我點會唔記得你啊？跳上去。唔該，乜料啊嗰度？唉，好危險啊呢個位。食蛋糕，要 crafting table 嘅。我 texture pack 入邊啲嘢我都唔知咩嚟。哦，齊嘅。哦，唔錯啊，今次起碼玩到落去。咁快嚟嘅嗰啲暴風雪。咁啊，同埋 H1 咧，應該喺大概星期日或者星期六就拍到啊，期待一下啦。Hunger Games, I want to win it all. I want to win a day. Oh yeah! Yo! 着金甲靚仔啲，走個暴風雪差唔多。今次要贏啦！真係冇網上嗰啲 YouTuber 打呢啲 Hunger Game 咁勁，大家好抱歉啊呢樣嘢。咩料 ？What the？ Oh yeah！ 搭船，搭船原來有用㗎。點樣上船啊？大佬？
走啊！走啊！好驚啊！我邊度有位走啊？喂，傻仔，你係咪俾我劈入㗎？做乜？點解？咦？做咩啊？點解叻咗嘅？撞埋嘅。咩事啊？嗰度有錯咁嘅走啊！好啦，最後 X 強8啊，應該唔好望住我好驚嗰條友，我懷疑佢錯。成日有人錯嘅，同埋大家有冇啲好？Oopsie oopsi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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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ops。哇！你老闆啱啱走到嚟就報工作，嗱冇個險啊！走！喂 ！shit 嘅。嗱，組 team 呢樣嘢咧就好賤格啲啦，行為。但係咧，其實我都有陣時會組嘅，因為真係唔組 team 打贏嘅機率係好低，所以下次如果我係俾 team 殺嘅話咧，我就應該會同班 friend 一齊玩 F game。邊度俾人殺咧？唔好咁嘥時間啊！我哋不如唔好殺啊！殺咗個人可能。Where are you? I am here. 嗰度。點算？有聲。喂，冇嘢，有聲。點解啊？1、2、3、4。唔理我。走。你 check 雙先喺度。呢個我成日做。哇！好得意喎呢個 texture pack。咁多嘢點解有？開始 deathmatch。deathmatch 啊！食啲嘢，可以食。Good。食晒嘢。哇！F。嗱，我都話㗎啦，預咗俾人偷襲啊！你啊！搞錯嘅，打剩4個，唔係5個，跟住就輸咗。唔緊要，好快有條新嘅喺個 game 片嘅。咁好啦，大家今日就係輸咗嘅。咁我哋睇下我要拍到幾多集先會贏啦。好啦，再見。